我之前喺邊度食過靚乳鴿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都有一段時間冇食過乳鴿啦。呢隻都係比較常食嘅，得啊，叉燒完全符合我標準。平時咧，我哋出去茶樓啊食飯啊，其實好少點叉燒。我而家有少少後悔啊！啱先冇上嚟第一度食佢，而係食咗個乳鴿，即係乳鴿係好食。呢個咧應該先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龍津西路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個老婆去食一個粵菜餐廳。話說呢個粵菜餐廳個名就好得意嘅，就叫做莫大毛嚇。咁如果有聽過許冠傑先生嘅首本名曲，都應該知道呢個名啦。咁佢哋主要咧係食雞嚇，白切雞嗰種啊。咁啊喺廣州食雞有好多靚嘅地方。譬如話就喺莫大毛旁邊也有一間叫做向群啊，係啊，上次試過都唔錯。咁究竟莫大毛又出品如何呢？我哋今晚一於去試下。據說佢哋嘅乳鴿都係唔錯嘅。我哋行到嚟荔枝灣涌呢度啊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上次呢？我咪喺呢個位置同大家直播啦，伸手就摸到嗰啲爬龍舟嗰啲人啊，呢就係企喺嗰個位置啦。而家睇見呢啲涌上面嗰啲水呢，哇，真係漲晒出嚟喎！講開又講啊，上次都唔記得咗講，喺我右手邊咧，荔枝灣涌嗰嚿好大嗰嚿石隔離咧，有一間食雪糕好出名嘅，唔知咧我哋食完之後個胃仲有冇空間咧？我好想過去買嚿雪糕食下，一個人食唔晒，最多同我老婆兩份分嘅啫嘛。話咁快就到半溪酒家門口啦。咁半溪酒家門口咧，行過去對面寫住前面有幾個字，日日先新街市嗰度咧，就係莫大毛餐廳所在位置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呢個鐘數咧都唔算太遲，6點半。但係咧好不幸地，首本名菜白切雞冇咗。咁點辦咧？只能轉頭其他啦，食乳鴿啦。咁佢哋餐廳係5點半鐘做晚市嘅。大家如果各位觀眾喺以後翻到嚟呢度，千祈就唔好好似我咁啦，一定要早啲啦。6點半隔離台嗰啲阿叔阿伯咧食緊嗰啲雞咧，一睇就知係靚噶啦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就食乳鴿，睇下個老婆再點啲咩餸啦。不過都係一啲好傳統嘅粵菜，譬如乾炒牛河嗰啲咯。既然冇咗招牌嘅白切雞啦，咁乳鴿都係佢哋嘅招牌嚟嘅。講下白切雞先啦，真係心心念念啊！25蚊細份咋，即係一例咋，係嘛？45蚊半隻真係好平啊，怪唔得咁快賣晒啦嚇！紅燒乳鴿亦都唔係貴啊，我哋要2隻紅燒乳鴿啊，冇雞嘅話18蚊包。滷水咧就可能冇咁香口啦。咁除咗乳鴿之外咧，我哋都想再點翻啲傳統啲嘅粵菜，譬如話叉燒。我哋點份細嘅叉燒，咁我哋就可以點多啲餸啦嘛。咁除咗叉燒呢啲傳統嘅菜式之外啊，仲有台山菜花炒叉燒啦、瘦身丸啦、三杯豬手，都係佢哋呢度比較受歡迎嘅菜式。而且咧，你可以唔使點大份，點份細都得嘅啫嘛，真係幾吸引㗎。再嚟啱先老闆娘猛推薦我哋蒜香骨，亦都係唔錯嘅，細份28蚊嘅啫。豬手啦都係幾好，魚皮咧我就麻麻嘅啫，所以佢講我都冇要。除咗啱先嗰啲睇上去都已經係咁平嘅菜式咧，呢度仲有一道好特別就係呢個啦，清蒸山水豆腐9個8銀紙嚟喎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上邊呢個都好吸引嘅，紫蘇豆角炒茄子係菜嚟嘅。如果真係要點菜咧，我都想點呢一份嘅。至於主食方面咧，既然嚟得到西關，冇理由唔試下半糖馬蹄糕。係啊，呢條路咧，我哋就喺半糖路啦，即係梗係要試下佢當地特色㗎嘛。16蚊半打。除此之外咧，主食我哋係要咗一份乾炒牛河啊，一啲都唔貴，18蚊一份㗎。啱先老婆又想轉心水炒菇牛肉28蚊份，幾好啊！即係搞到我心喐喐，唔想要叉燒。但係喺我堅持之下咧，
佢都係話，唉，算啦，要叉燒啊，果汁豬扒亦都係唔錯。哇！點解咁多我哋中意食嗰啲嘢啫？仲有呢個椒鹽魚骨腩啊！鑑於我哋早幾日先食過炸雞翼，所以呢啲煎炸嘅咧都係算啦。呢度啲菜式真係好平啊，20零蚊份，20零蚊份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琴日去飲茶25蚊份啊？都係唔好講咁多啦，落單。嗱，餐廳環境咧就唔算太大嘅，眼見都係10張8張台。咁佢哋仲係有2樓嘅，不過咧喺右手邊呢度啊，係啱就可以望見呢個泮塘路嘅對面，咪就係蓮香樓咯。唔係對面係賣餅嗰個蓮香樓，唔係飲茶嗰個蓮香樓。因為眾所周知，蓮香樓係唔會開到呢度嘅。我哋等嘢食啦。哇！我哋叫嘅嘢食就一次過上齊嚟啦。咁啊，梗係先從乳鴿開始食起先啦，新鮮滾熱辣，係嘛？除咗白切雞之外咧，最出名就係乳鴿噶啦。哇！佢呢個乳鴿咧，表皮又幾乾身嘅喎，靚辣辣嘅。同埋咧，我都經常食乳鴿啊！我係都講過好多次，我好怕嗰啲乳鴿咧好老啊。而家暫時睇上去咧，呢隻乳鴿唔算好老，因為輕輕一掹就掹到隻腳出嚟。我之前喺邊度食過靚乳鴿咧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都有一段時間冇食過乳鴿啦。呢隻都係比較上乘嘅。咁我仲記得咧，有一段時間啊，疫情比較嚴重嘅時候咧，好多餐廳佢哋都冇咗堂食啦。咁點辦咧？莫大毛佢哋呢度咧喺門口咧係會有一個外賣部嘅，專門就係賣乳鴿同埋雞啊，尤其係乳鴿最吸引到我當時。啱先咧就俾我食咗個腳仔啦試過啦，唔算好油膩，乳鴿係好怕嗰種好大嚿肉嗰種嘅，咁咧勝在係冇油益味，而且咧大家考慮埋價錢喎，16個8一隻啫。18咩？哦，18。上次咧去江南西咧，我哋咪食唔到乳鴿嘅，今日終於食到啊！啱先成嚿試過啦，佢咧勝在係夠嫩口啊啲肉，但係咧就冇咁爆汁嘅感覺咯。嚟睇下呢度，因為如果有啲好肥嘅乳鴿咧，即係咬落去咧就成口爆汁㗎啦。咁啊各有千秋啦爆汁嘅咧就可能會硬身啲咯，但係呢啲咧啲骨咧都咬得開嘅。嗱，乳鴿咧就俾我哋食咗一隻啦，咁剩低呢啲咧係個女嘅，咁我拼翻齊一隻，咁啊留翻俾個女慢慢嘆啦。喺咁多斬料裏邊咧，我就最中意食燒排骨同埋叉燒嘅。咁呢個叉燒咧，大家唔好睇見咁嘅樣，因為其實咧我好怪，我係中意食呢一種叉燒嘅。唔算話好肥，又唔算話好瘦，係啊。呢個位置靚。其實咧，再瘦啲我都 OK。不過如果有時候咧，有啲餐廳啊控制得唔好，嗰啲火候咧太瘦啊會柴嘅。喺以前咧嘅死啊！我諗下佢喎。喺以前咧中山路啊，即係而家嘅中旅商業城嗰度咧，即係公園前地鐵站啊，華北飯店嗰度咧係有出一個叉燒非常之好。我其實就係從嗰陣開始愛上叉燒嘅。咁佢哋咧係會做到比較瘦啲嘅，比呢個要瘦啊，但係裏邊啲肉質好啊，所以咧就冇咁柴咯。咁至於呢度咧，應該係能夠達到我嘅標準嘅，試試先。有攞碗飯啊！好味。得啊！叉燒完全符合我嘅標準。平時咧，我哋出去茶樓啊食飯啊，其實好少點叉燒嘅。因為點解我哋咧出去茶樓好少點叉燒？其實我把嘴食叉燒咧係好呢嘅，即係古靈精怪得嚟，又唔好咁難食啦。呢度咧就達到我嘅水準，我嘅要求啦。呢個真係叫碗飯啊！喺我心目中咧，有食過幾次叉燒係唔錯嘅。咁第一個咧。係啱啱同大家講過華北飯店嗰度啦，嗰種係一種瘦叉嚟嘅，瘦叉之中我認為嗰度最好食嘅。第二個咧就係我以前讀大學嘅時候，咁啊老婆大學同學嚟嘅，不過可能佢未食過啊。喺大學門口咧有一個餐廳，專門就係做叉燒飯，再加埋一隻
半熟嘅煎蛋喺上邊，嗰度嘅叉燒就一般，但係佢嘅調味就非常之好啦。第二個咧應該就係常來，常來嘅價錢貴啲啦，但係咧佢係嗰種黑叉燒，又或者叫肥叉，但係外邊咧就係好脆口嘅，咁但係嗰種咧，鑑於你唔能夠食太多噶嘛，係嘛？而且價錢比較貴，都係我認為比較好嘅。咁至於呢一個咧，考慮埋價錢嘅話，我係非常之推薦。雖然好老實講，同我啱先講嗰啲有兩道係以前食過嘅，比起身咧唔算話係比啱先講嗰幾款係要差，但係都已經係我食過裏邊算中上水平嘅啦。嗱，我哋就叫咗一碗白飯嚟送叉燒。如果咧可以而家叫下老闆娘啊，再整隻半熟嘅煎蛋嚟咧，咁啊一流啦！黯然銷魂飯啊！咁仲有一種叉燒咧，就做法比較特殊啦。佢係嗰種唔係燒嘅，係有少少滷水浸出嚟嗰種嘅。咁嗰陣我就最唔中意啦。點解我哋成日出去餐廳唔點叉燒？我剛才都講過啦。舉個例子咧，就好似我食榴蓮咁啊，我去過馬來西亞食咗啲咩 D24啊、貓山王嗰啲咧，到依家食完嗰啲靚嘢啦，再食翻泰國榴蓮咧，基本上就係叫做頂下癮嘅啫。好，碗白飯啊俾我食完啦，叉燒剩翻少少，最後試埋呢個炒牛河。原先咧有炒牛河啊，我係唔諗住叫白飯，只不過叉燒實在太精彩啦，試個炒牛河啦喂。咁啊炒牛河咧其實俾我擺咗一段時間㗎啦嚇，咁啊冇啱先咁有火氣，都係正常嘅。誒，佢啲粉好特別喎嚇。呢個手工粉係啊，冇錯啦，老婆識。嗱，大家成日話我唔識食啊，我係非常之承認呢個觀點嘅。今日遇到兩道我都比較懂㗎啦。呢個咧一驟眼睇上去以為係優粉啊嘛，唔係嚟嘅，其實係手工粉嚟嘅。優粉咧係好容易斷嘅，呢種咧係冇咁容易斷嘅。原先咧我都落單嘅時候，我都諗咗諗啊，即係係冇錯，你18蚊咧唔算同其他餐廳比起身唔算話貴好多，咁但係同自己嗰啲菜式比起身，又好似貴啲喎。咁但係嗱一夾起就知道啦，唔係嘅喎，試再講啦。嗱，我而家有少少後悔啊！啱先冇上嚟第一道食佢，而係食咗個乳鴿，即係乳鴿係好食。呢個咧應該先食嘅，但係即使咧擺咗咁耐咧，嗰啲鑊氣啊仲喺度啊！咩鑊氣啊？即係嗰種焦焦地嗰種香味咧。而且大家再睇下，但凡有知道粵菜嘅觀眾都知道啦，呢條芽菜咧仲未變到軟皮皮，擺咗幾耐，擺20分鐘都有啦。我對上一次咧食到咁靚嘅粉啊，應該係喺竹城嗰度食到嘅，嗰度都係現場手工做嘅粉嚟嘅。因為呢度咧係比較近龍津路市場嘅，咁龍津路市場門口有幾檔賣粉啊嘛，請你過攞貨咪得咯，使乜搞咁複雜啫，係嘛？冇嘅噃，用翻手工粉嘅喎，所以咪抵讚啦。好幾道菜咧，我全部試過啦。最後試埋呢一個馬蹄糕啦喂，哇好手長啊！試下係咪真係馬蹄粉啊嚇？同個老婆嚟得多咧，我都識食啦。佢咧冇咁容易咬得斷嘅，你睇下咬極都咬唔斷喎。咬極都咬唔斷。我啲筷子功都唔算差啦。喂，咬極都唔斷嘅，點解會？係嘛？即係講明咩啊？佢真係落咗馬蹄粉嘅，咁你就只能篤開佢啦。我冇理由成件粉落口啦，係嘛？嗱，篤開之後咧，見到啊喺呢個位置咧，如果有啲唔靚嘅話，佢就會呢度齊輯輯斷嘅，係咪？咁啊講明，再次講明啦，佢係品質上乘嘅馬蹄粉。咁啊係，既然喺啲半糖賣馬蹄糕，啊你揾啲唔靚嘅馬蹄粉翻嚟做馬蹄糕，梗係唔掂啦。老實講啦，嗱我就冇辦法證實啫嚇。就算人哋係真係攞貨都好啊，起碼都攞啲品質上乘嘅貨啊，係咪？爭啲掉咗出嚟添。我覺得呢邊啲附近呢啲係啊，呢度附近嗰啲馬蹄糕都好好食㗎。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20蚊有找啊！咁仲有好多打拋俾個女啊，尤其個炒粉我真係實在食唔落啦。如果冇食過白飯，可能會食得落嘅。咁接落嚟我哋再同大家喺附近行下嗱，
朝頭早嚟呢度嚟得多啦，夜晚好似好耐都未嚟過啊！附近行行啦，同埋我想去劉家祠嗰度買份雪糕食下喎，係咪啊？諗唔到咧，幾度都好食喎。雖然我哋食唔到嗰個白切雞啊嚇，應該嗰個仲好。應該隻白切雞仲好食啊，而且唔貴。我過嚟都點？冇錯啦。都問。我就最中意就梗係個叉燒啦。至於你話乳鴿咧，好食，正常好食，係啦。咁但係個叉燒咧，就因為我哋上次咧，我唔講邊條片啦，食嗰支叉燒之後咧，留下好重嘅心理陰影。剛才我亦都講過啦，因為我對叉燒要求其實係好高㗎。差少少咧都唔想食，而且叉燒咧做起身叉咧係真係好差嘅，一唔係硬嗰頭，一唔係肥嗰頭，一唔係又話唔夠脆，各種嘅。呢度真係啱好。你睇下我送咗成碗飯就知啦，搞到個牛河都食唔晒。唯一一個缺點就係冇隻煎蛋喺上邊啦。哇，有埋就不得之了啦。咁梗係咧，仲配埋煎蛋俾你咩？係咪？我講下，呢4樣嘢之中咧，其實係冇諗到個叉燒係咁，反而係個叉燒，因為我諗住都係市場水平，其他嗰啲咧都係正常之好，叉燒咧係超乎意料之外。而且咧個老闆娘係冇推薦我哋食叉燒嘅，啱先係。因為佢太多嘢好食。好，我哋又嚟到劉家祠呢度啦，應該係劉家祠啊，冇錯。上次直播嘅時候咧，我同大家數過去人哋祠堂裏邊嘅，今日應該入唔得到去啦。不過呢度都見到有好多嗰支旗喺度，上次咪同大家睇過嘅。嗱，上次我哋爬龍舟啊，睇龍舟嗰陣咧，咪嚟到呢度嘅。原來到夜晚咁靚嘅咯喎，係嘛？嗰啲旗仲係插住喺度嘅。唔知劉家祠入唔入到去咧？應該入唔到㗎啦，人哋祠堂嚟嘅，封鬼住㗎嘛。哇！諗唔到夜晚黑咧，佢哋着咗燈又咁靚嘅喎。我入過去啦，真係祠堂嚟嘅。上次唔知點解俾我懵成咁走鬼咗入去嘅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係荔枝灣涌啦，係啦，就係荔枝灣涌。兩條龍船仲喺度喎，仲係3條咩？哦，係喎，外邊仲有一條喎，咪就係上次見過嗰3條咯。啊，我哋又見面啦！嗱，呢度咧就係龍尾嘅部分啦。我哋睇下見唔見到個龍頭先，話唔定會拆咗出嚟嘅。梗係啦，爬完龍舟仲整咗喺度做咩？嗱，嚟到呢度啊，仲見到啊，當時係睇得唔清楚啦。呢度咧就係龍船啊，嗰啲爬龍舟嗰啲人咧坐嘅位置啦。啊，呢個位置咪擺個鼓嘅咯。不過咧，當時係見到有個神像喺度嘅，咁嗰個位梗係拆咗翻去嘅啦。咁至於前邊咧，我哋仲見到個龍頭喺度啊，係咪？又緬懷完一番啦，即係如果膽粗粗咧，其實我喺度跳上條龍船度，咁梗係冇可能而啲村民走出嚟揼我一身死啦！食雪糕就喺前邊嘅啫，成裕雪糕店就喺呢度啦。我想嚟呢間嘢食咧好耐啊，手卷脆皮卷啦，荔灣老字號啦，睇下個老婆想食咩先。我哋買咗一個啦，大家諗唔諗到咧？係啊，個蛋筒係熱嘅喎。我要咗一個，呢個應該係芒果味嘅，哇，好香濃嘅芒果味喎。好似嗰啲雪糕咁樣咧，你冇辦法分甘同味，咁都要試人奶成咁啦，俾我。算啦，我成個掠過嘅咯喎。掠過我試啲咁多味啊嘛。試少少啦。我唔會咧。我整啲未掠過啊。全部掠過晒，佢係都要試。好似係個老婆嚟啊！甩啦！哇！啱先有雪糕爭啲俾佢整甩咗落嚟添。咦？繼續啦。好，咁我哋又係時候翻屋企啦。誒，仲有一個環節喎，我哋等陣再開估係乜嘢環節？我考下你啦。最右邊嗰個係咩字嚟啊？荔枝灣啊，嗬。係喎。
寫到真係好彎喎，我仲係荔枝葱添。哇！流啦，快食啦！終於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啦。話說係咁嘅，呢度就係淘金路地鐵站啦。咁上星期咧喺友誼廣場門口啊，就搞咗一個活動，係嗰啲小集市。咁當時我冇拍攝啊，淨係影咗幾張相啫。諗唔到啊，依家又有活動咯喎！就係呢個愛上環市東，係一個房車嘅集市嚟嘅。同埋我都聽見有人喺度表演緊唱歌咯 ，live show 啊！嚟到啲鐘數咧，8點半都未夠，已經係咁熱鬧咯。今朝咧我翻工嘅時候經過見到啊，佢哋已經喺度佈置緊啦。原來今晚就開始啦，梗係啦，今日係星期五啊嘛。睇上去咧，仲熱鬧過上一次喎。上一次我哋都有經過嘅，咁上一次係冇買嘢食啊，淨係賣嗰啲手工飾品啦。咁至於今日咧，嗱呢度仲賣緊雪糕啊，不過我啱先食雪糕，咁冇理由再買啊嘛。至於呢邊咧，仲喺度賣緊咩咧？賣緊玩具喎。你睇嗰啲小學生喺度砌緊模型啊。我應該係嗰種。上邊啊寫住啲粵語字嘅歇後語啦，搭水我認得咯。因為咧喺隔離呢棟樓啊，我哋叫做廣州世貿啦，或者都會叫人叫世貿嘅。然之後咧，應該係邀請咗上邊嗰啲商戶嚟，譬如話呢個咖啡店啦，喺上邊都係有佢哋嘅鋪頭嘅。咁包括啱先唱歌嗰班外國人啦，佢哋都係喺上邊蕉葉嗰度開工嘅。睇嚟最熱鬧咧，都係呢個攤位喎，賣模型嘅。至於隔離賣咖啡嘅咧，就